揀角落頭嗰兩位男士嗰邊啦。哦，要最角落頭呢位係嘛？使落嚟係嘛？唔使，我哋個咪定係你準備問題啦。我覺得呢一套戲我都係覺得睇咗2次嘅，好感人嘅。我睇完都跟住再睇，我都覺得佢有啲萬一有個老人家真係人生會老嘅，又會過身嘅，咁就我哋都要珍惜個眼前人啦。我都覺得都可以再值得睇多一次，我都已經睇咗2次啦。多謝多謝多謝支持。好啊，多謝啊，謝安啊。唔使係。好，新年快樂啊！新年快樂，大家好啊！身體健康，多謝支持。佢睇啊，叫佢睇1次㗎。係啊，佢就話睇1次啊。係啊，我都睇1次啊。係啊，講完啦。多謝支持，多謝支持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好精簡，非常之有心有溫度嘅嗰個分享嚟啊！不如再記住我哋咁多個嘅團隊啦，亦都將呢一份幸運，好似頭先監製話齋會分享俾大家，好似同Ian先咗話，祝福大家輪住中咁多個，希望今晚已經開始出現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邀請我哋嘅團隊嚟到第一行，同大家影一張大合照先，係啦。好，大家好關心。